有㗎有㗎，依個 BK 係啦。比姐姐可唔可以幫我俾埋呢一個袋我啊？俾埋呢一個袋嘅相我啊，比姐姐。係啦，黃藍炭唔知黑銀咁。係啦，黃藍炭黑銀，但係銀色同埋黑色，因為現場冇晒貨要訂。背囊講咗未？下一個即刻講背囊，下一個真係即刻講背囊。叫點餸食飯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包場乜都有，係冇量啫，乜款都有。嗱你啦，因為我要跟佢個圖啊，我現場得翻2個色咋。我現場得翻我覺得最普通嗰2個色咋，所有啲限定顏色，因為呢一個咧限定款嚟㗎，呢個係淨係得韓國先有嗰個炭灰色，先有嗰個銀色，先有個 stone black color， 即係好似石頭灰啊，唔係石頭黑啊。咁嗱，但係你等我一陣，我叫阿比姐姐佢哋俾晒我先。我行開一陣啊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好緊要啊，你快啲行開添啊！係咪咧？呢個係藍，你冇呃我皮姐。咁我揸嗰個係咩啊？你嗰個又係藍，咁我呢個係咩啊？會唔會你錯啊？呢個應該係你嗰個應該唔係藍喎，我呢個先係藍喎。你嗰個都算藍，你嗰個算黑。會唔會係你嗰個會唔會灰？就係佢個特別版啊！嗱，你啦，等我一陣啊，我而家即刻 show 翻俾你哋睇先。等我同阿皮姐姐搞清楚啲顏色先喺度笑。我心諗你嗰個係藍，你嗰個係黑嚟㗎，咁我呢個叫咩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好好笑，我同你講，我啲同事，因為好多年啦，所以大家都好 get 嘅，即係你唔好以為我哋唔好，但係我哋係好好嘅。牛仔袋係嘛？牛仔袋陣間先，牛仔袋背囊，跟住就做牛仔袋啦。我記得你哋想要嗰個明星同款牛仔啊嘛，認得佢啦，係啦，炒緊嗰個啊嘛，我哋平人哋幾嚿啊。好啦，嚟啦，等一陣啊，我等皮姐姐先。佢話呢個肯定係黑先，我嚟咗個肯定係黑先，好靚，呢個肯定黑啦。淨係韓國先有啊！呢個版本淨係韓國先有啊！好，但係佢叫我等一陣。呢個就係銀啦，冇拗叫。佢話講住個銀先，佢話銀肯定冇錯。咁我上咗個銀先，呢個係銀色啊！銀色淨係得佢哋有咋？銀色等一陣啊，乜要先？銀色淨係得韓國有啫，銀色同埋呢一個黑啊！銀色亮黑同埋銀色158蚊啫，你冇諗過我哋而家喺邊間店係咪咧？你知唔知？喂，大佬，我哋喺孖田哥啊，你係咪冇諗過100零蚊買到袋先？冇可能啊！呢個品牌喺 IG 代購界裏邊被譽為最難買嘅品牌。我哋係淆底到，你知唔知？我哋啱啱咧，你哋有啲黑色啊、牛仔袋啊，我哋已經 all in 咗啦。佢冇啦，佢全韓國淨係得咁多咋，全韓國淨係得咁多咋，我哋買咗落嚟先啊，所以我哋點解會遲開播咧？我哋又要搞，我哋又要點數，我哋又要點數量，又要搞一輪，跟住先可以開到播。因為冇貨，我哋費事一場嚟到咧冇貨咧，你好麻煩啊！冇貨，我哋又揾嚟搞，你哋又揾嚟搞，睇咗成場直播又要退款，係咪先？我哋最唔想就係見到呢個情形。好，但係你等我陣先，我等下，我而家要等阿主子發落，你等陣先。我而家要等阿麻薯媽發落，同埋阿比姐發落，係啦，呢個係藍啦。嗱，呢個係藍啊，藍同黃咧肯定係佢噶啦。呢個係藍色，藍色關鍵就係 BK3，黃色關鍵就係 BK2，靚嘅個料又靚，跟住之後啦，銀色個關鍵字就係 B， 睇下先，銀色，咦？突然間冇咗銀色嘅，賣晒。OK， 下一個先，等一陣先啊，你睇下幾快，等等我先。好，你等一陣先。咁你收翻起一個，但係你冇咗個銀色喎，而家。BK6 係銀色。BK6 係銀色，好抵啊！因為你等陣先，BK6 賣晒，我而家問緊比姐姐加唔加到？跟住之後黑色嘅話，唔好意思啊，BK4同埋 BK5咧係一樣噶，所以我哋收翻埋先。黑色淨係得一個啫，就係而家佢哋韓國特別版、韓國限定嘅。咦？點解我開咗物料佢又出翻嚟嘅？等我陣先。韓國限定呢一個
韓國限定呢一個係啦，好啱啦，咁就啱晒啦。OK， 嗱而家睇下銀色加唔加到，銀色最難加，而家等緊比比姐姐發落，係啦，等我一陣啊。唉，飯都未食陰公，有邊個做直播唔心酸嘅？有邊個做直播唔心酸嘅？係咪先？所以我好佩服，因為我哋以前做團購噶嘛，其實我幾欣賞直播主噶，真心嘅。所以你見到我哋同好多直播主都 friend 嘅，咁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，係我覺得做直播係一件幾辛苦嘅事，係一件幾辛苦嘅事。首先佢哋